OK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風啊，而家好慘啊！我哋繼續嚟玩呢個三個州嘅烽火 The Forge， 我真係好慘啊！唔知乜嘢，我可能可能舉報人哋太過，所以俾人誤會擅自舉報或者俾人 hack 咗，我要重新嚟過啊！不過大家唔使驚，我好快就會追翻嘅啦，應該。唔知廢物賣出去先啲廢物。呢啲應該廢物，藍色朋友話藍色係廢物，但係我覺得藍色對我哋好有用咯，做啲跑刀、純金打火機。喂，紅蛋嘅喂，擺咗呢度先啫呢啲。我哋去到嗰度先拾物資啊嘛。好啦。而家玩住常規行動嘅我大把先，係知啦，廢話，出發，保持隊友。嗱，如果你新手嘅話，記住要撳呢個保持隊友啊！如果你冇撳呢個保持隊友嘅話呢，咁就代表你自己一個人一隊啊。而家嗰啲鎖定，等7日啦呢個威龍。而家驗證緊呢個疾風，即係紅色頭髮嗰個。我哋會整一，我已經搞好咗，我哋要執啲乜嘢啦？嗱，我哋咧要執工藝品啦，3個阿薩拉酒杯啦，5個金幣啊，4個銀幣同埋兩本加密手冊。出去水泥站睇下有咩好，因為行政樓驚俾人打死啊！行政樓。而家行政樓俾人打死。咦？帶佢哋去行政樓。即係成日都咁樣唔通㗎，攞翻個頭盔先。我真係個跑刀嚟，因為要咩槍啫？冇人啊嘛，上面好似好想快啲！喂，見到我啦！我屌！靠！咩嚟㗎嗰個？俾人開咗個安全箱。哇，佢哋好勁啊！佢哋好多人好似。快啲開個保險箱同埋航空箱先，快啲開個安全箱。日啦，都日啦，日啦你係咪頭先嗰隻老鹿啊？雖然而家我重新咗電話清無電位，但係我技術咪無電位啊嘛。我搬咗個安全箱啊，大佬，我好驚！哇啊！哇！即刻中我個目標，牛逼！即刻有金幣，只要有努力，信心嗰啲都執翻嚟啫。咩嚟㗎？手槍，執把嘢先係。呢啲其實好嘢嚟嘅，只係我因為近戰所以先唔用啊嘛。
有人喎好似。快啲快啲！邊個啊 ？Hello。冇人啦，黐線！頭先我哋去大便站站。我唔會成日行地下室，因為地下室有嚇死咩？仲有噴火兵，係。快啲嚟啊！條友嚟啊！條友。靠！佢跟住，咦？又係玩家，臭玩家，臭玩家。唔好同我講撞到噴火兵啊！雖然我唔驚噴火兵，不過我覺得都唔係太好。噴火兵攞定槍，噴火兵如果你近戰，你實死冇生嘅大佬。啲飛行船先搭過。煩一樣啊！好多 GDI 啊！哇！我殺咗咁多個，應該冇晒啦，係嘛？好多正嘢啊！應該估啊！咦？冇嘢嘅？誒，條友咧？打了就跑。好多人啊！我唔執呢個，雖然呢個多啲，但係因為唔值錢。算啦，好煩啊！好多人啊！我哋終於都去到大便練站啦！黐線！阿面啫！好彩我嗰啲金幣啫，大佬。啲肥嘢，盾兵好耐都冇見喎。Hello 盾兵，探你過嚟。咦？咩啊？哇！我上先，哇！規章。我唔知癲嘢，我唔知癲嘢，我唔知癲嘢。哇！靚招！藏身份冇啦，我唔要電源啊，大佬！邊個會電源咧？大佬咁垃圾！有人哋上緊嚟啊！上緊嚟啊！小心，係咪啊？哇，好近嘅聲音，大佬，好恐怖！嚟啊！上緊嚟啊！準備！我咁都見到啊！仆卡！咁都見到啊！殺唔殺你？
去點啊？條友咧？你走啦喂！走有用嘅咩？好似我嗰班嗰個衰人咁樣，嗰死人睇下先有咩借嘢咧？哇，好大喎！哇，咁都唔要，正掂。掂，又有人機，係咪又有玩家？喂，殺咗好多啦喎，有 band 啊！殺咗幾多個咧？殺咗6、7個啦，唔係啊！唉，時都要撤離啊！開始 go！ 今日拍到呢個位置，喂，黑風 go！